鬼你個腦，你如果隔你就好啲唔熟啦。佢係阿哥阿峰嘅。加油加油！加油！啲風扇唔知會你哋隊友留低啊，係咪啊？我先你有冇攞翻嚟？頭先我先攞唔係我唔想打翻。呢個嘅邊個需要冰冰？可以。過嚟。我水都喺嗰隔離。呢個邊個㗎？我開啦。阿鵬鵬幫我攞翻部，幫我攞翻部，幫我熄咗部機佢啊！搖一搖先。我唔嘥時間。我一入去就。見唔見到啊？晒嘛！哎，未入喎，未入。哇！搶字好犀啊！搶字好犀，之前冇得搶字。哇！係咯。好啦，我睇唔到口啦。啊，小朋友可以攞個小字。邊度啊？嗰度定係呢個？對面嗰度。對面嗰個，去行啦。做咩啊？嚇？唔關你事啊！你我個小聲，OK，唔好難㗎啦。走啦！走啊！邊度？有個好靚嘅大頭。走！即係派你走啦！好人啊！走啊！後邊啊！可以借用一下你的风扇吗？慢慢，过来啊！我覺得自己想咁樣嚟。你好啊，我條水點解冇咁高？摸住啊，摸住。都唔應該啦，嗰種咩事啊？哎呀我。好啊！
個即贏，走啦，哥哥仔，跑，個即贏嗰個，係啊，入嚟高丁高。走，後邊，呢仲未？走，新路走。差人嚟㗎，耍緊睇㗎。起身。係咪你嘅？真係記住雞雞㗎。走啦，多謝你喎。中波啊，點睇？好難考慮喎，喺後邊。係啊，今日唔使煩。係，剩得都係3個人。走啦！我一開始嘅 P 叉草根操作，嚇，話佢錢2次啊！因為賽後。我有買自己嘅披薩。係啊。係啊，好正啊！跑翻後邊啊，回程。哇！好正啊！冇啊，你哋係啊係啊！多謝你。佢就算做班人啊！加油啊！走啦，拍佢！哇！射得太好，拍住！第一秒，哇！如果一開始我哋就應該擺晒啲後面。係有可能。我知啊，如果我哋留一個經驗問題。手都撕一嚿啫。唔係撕手。喂，唔好走漏人啦，好唔好？好似放咗喺2日，都係快。
啊，張學雲、張若楠啊，最中意打啦。就可以。如果佢哋真係咁樣嘅話，我唔知係咪隊長，你覺得我似隊長咩？上啦！波！望住自己嗰個。好睇啦你係嘛？一步。哎呀！打佢哋先好，搞掂。一步。傳俾28號啦，不如。好波！繼續。哇！綠色加油！自己計少啦。我哋唔好跳啊，波！我係3比1。加油！3比2啊，唔好計啊！睇球嘅呢個猜球嘅呢個係。綠色加油！哇！出邊。計錯分喎，頭先。綠色係3喎，而家變咗3比1嘅，係3比2啊，係3比綠色係3比2啊，係啊，3比2啊。射得！哎呀，錯分啊！好，加多分啊！上啲，
交咗，咁多飲。半場半場。點解接下？我哋喺換場。擺身係啊，我哋擺身嘅。你啊！換場啊！好早啊，已經換咗啦。阿媽媽攞埋部機去。自己攞晒啦，係啊，梗係想我哋係啊，梗係唔會啦。